上一集講咗，我哋活咗喺一個 Benny 嘅世代，好容易會焦慮。但係神嘅説話教我哋一無掛慮。腓立比書4章嗰度6至7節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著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那超越人所能了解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我哋先嚟喺今集咧集中睇一睇第6節上半節。呢度提到咧，凡事都唔好去進入焦慮嘅當中，凡事都去禱告、祈求、感謝。咁我哋可能就會理解要禱告啦，要祈求啦，要感謝啦，3樣嘢。但係咧更加確切嘅翻譯咧，應該係話凡事都唔好焦慮，凡事都去帶着感恩的心 with thanksgiving 嚟到去禱告同埋祈求，係咁嘅意思嘅。咁咧禱告咧就係咧，帶住一個敬拜嘅心咁樣同神相交，係一種咧有俯伏降服，同埋咧將敬拜去呈獻歸於神咁樣。祈求咧就係將你嘅難處、你嘅需要向神嚟到去懇求、請求佢幫助咁嘅意思。咁凡事都要帶住感恩咧，即係包括啲唔好嘅事啦，冇錯啦。保羅其實佢坐緊監噶嘛，佢都教信徒要喜樂，係咪？佢又教咧我哋都要凡事咧都要去敬拜神，凡事咧都係喺困難當中都唔好跌入焦慮嘅試探陷阱，相反係要去感恩。點可以感恩啊？我哋諗起嚟係有難度嘅，的確。但係聖經咁教咧，佢唔係單止係一個吩咐命令，佢同時都係一個應許。神教得我哋做，叫得我哋做，佢就係賜能力我哋做得到嘅。當我喺21年前去醫癌病嘅時候，我咧食咩嘔咩啦，口腔就爛咗啦，平時中意食嘅嘢咧變晒味，好古怪啦，一啲都食唔落啦。但係有一日，當我靜落嚟，百無聊賴，身體又好軟弱，神就同我講：你要做一個喜樂嘅病人。哇！初初收到嘅時候真係好唔腳喎，好唔開心啊！點喜樂啊？神咁辛苦咁樣。但係聖靈再微聲嘅去話：你要做一個喜樂嘅病人。跟住我喺嗰刻我降服落嚟，安靜。咁神你教我點樣做啦？跟住我就有一個感動，係需要數算下恩典。哇！一數，神咧親自拯救我喎。當我諗住3個月後先至去政府醫院檢查嘅時候，有把聲音同我講唔好等。於是咧我冇等，我就立即去做檢查，先至發現原來個癌病都好嚴峻。如果3個月後先去政府嗰度檢查咧，可能都變咗末期，好難搞。第二，哇！我哋咧喺呢啲咁艱難嘅日子，有一個嘅基督徒家庭弟兄姊妹非常之愛護我哋一家，將我哋接咗去嗰度居住暫住。哇！呢個幾大嘅恩典。第三，我係食唔到嘢啊，我好想食個蘋果都食唔到啊。但係咧主俾我有個靈感，你可以切細佢啊嚟到食啊。於是，我帶住一個喜樂平安坐低，係咁將一個蘋果用咗個幾兩個鐘頭時間，將佢切成極幼嘅絲，慢慢做，慢慢做，有的是時間。平時好忙碌工作嘅時候，點會有呢啲時間？切完之後，慢慢擠入個口，慢慢每，慢慢每。可以食得到喎，可以食得晒喎，又冇嘔喎，心裏邊充滿喜樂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去學習，凡事帶住感恩嘅心，帶住神所賜嘅喜樂，去敬拜、禱告，去哀求、懇求，主嘅恩典必然降臨喺你同我嘅中間。